報警啊嘛？係啊 Sir，俾人搶晒嘢，攞晒你嘢。咩名？何金銀。身份證？阿 Sir，你睇我而家全身仲邊度攝得落張身份證？咁你認唔認得嗰個老笠你個樣個人啊？唔明。我係問你啊，認唔認得老笠你個樣個人個人樣啊？